大家好，呢度咧就係龍崗嘅世貿中心啊。咁我咧就準備去呢個龍潭公園咧，就經過呢度，見到好熱鬧咧，咁啊飛一剎啦。嗱，呢度好多嗰啲機動遊戲啊，嚇，幾多人喺度玩啊！我哋喺度飛一剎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世貿中心啊。咁咧，我哋去呢個龍潭公園咧，其實一陣咧我就要上呢條天橋噶。過咗呢條天橋咧，仲要繼續行咧，就可以去到呢個龍潭公園噶啦。呢個世貿中心喺呢度。大家好，今日係1月2號，時間嚟到下晝嘅12:58啊！呢度咧就係龍崗嘅龍潭公園啊！哇，睇下呢度幾多樹啊！好啦，我哋升高去先啦。嗱，出邊咧係一個放紙鷂嘅地方嚟㗎，紙鷂區啊。嗱，見到啲風箏啊嚇。好多人放風箏啊！好啦，我哋飛過呢個風箏區啦。咁啊，龍潭公園咧，其實就係影前邊嗰架嘢啊！哇，幾靚啊！呢個九谷橋啊！嗱，風箏區咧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咧依家係出咗海噶啦，已經啊！呢個叫臥龍艇啊！好啦，我哋圍住個臥龍艇轉一下啦。呢個叫臥龍艇啊！嚟呢個龍潭公園咧，都係為呢個艇噶啦啊！有呢個臥龍艇啊！梗係行下呢條咁靚嘅九曲橋啦，有啲花喺度。
哇，有啲鴨仔喎。好啦，我哋過咗呢條九曲橋先。嗱，呢度打卡緊係靚嘅呢度。嗱，我哋見到有個拱橋喎，我哋梗係飛埋去啦。喺側邊過啦。哇！呢啲係咪落雨杉啊？好啦，我哋行另外一邊啊。個湖仲有另外一邊可以行嘅。到盡未啊？好啦，其實咧用飛機嚟飛咧，好快就到達㗎啦。啊！好啦，升高去啦。嗱，呢度咧都有條河㗎喎。其實頭先就穿過啦，已經。喺條橋嗰度過嘅，我哋喺上空影一影啦。其實就係呢度嚟噶啦，個盡嗰度。